大家好啊！今日咧，我哋 GSG Ucoms 同大家翻到嚟一個非常之靚嘅屋苑啊，叫做 Heartland Village。咁距離倫敦最近嘅火車站大概35分鐘車程就到噶啦。咁你今次咧會睇下前面呢一間嘅兩房現樓單位，咁亦都係而家 Heartland Village 啦放售緊最低價嘅 house。我哋遲下咧會有片係介紹翻同屋苑嘅 apartment 單位，咁放售價都係只係280K 起。咁呢個地方近住兩個中小型嘅廳，咁其中一個就係前面一個叫 Farnborough 嘅地方，咁都有個商場可以行下嘅，咁再加埋有大型嘅超市啊。咁你會睇下呢一個兩房嘅現樓單位，尺數係869尺，咁前面有兩個平排泊車位，再加埋個電車嘅叉電器啦。Plot 493。我入到嚟呢個嘅兩房現樓單位啦，咁地下都係鋪咗地板啦，同埋有 underfloor heating 嘅。咁我哋側邊有兩隻門啦，一個係樓下嘅洗手間，再加埋一個嘅洗衣嘅 cupboard。咁我哋就睇咗個廚房同埋開放式嘅客飯廳啦。咁廚房嘅話，一個長嘅 L 字形，電器嘅牌子咧都係最高級嘅 Siemens 嚟㗎啦。咁側邊亦都有個正常 size 嘅雪櫃嘅。做晒無火煮食，咁都係同一個牌子啦。有個抽油煙機嘅，咁講開抽氣嘅話咧，通常亦都有個抽風機添啦。咁另外個星盤都好夠大嘅，呢邊就係望翻個前院，咁即係嗰個泊車位啦。有個嘅正常嘅 size 嘅洗碗碟機。咁望得比較遠嘅個景，咁冇打開過啫，咁全部都係櫃嚟㗎啦。因為咧有個嘅洗衣級啦，所以個洗衣機都唔係擺喺度嘅。台面咧做咗石，咁都幾好。咁以一個兩房單位嚟計嘅話，嗰個廚房嘅 size 都唔錯㗎啦。咁個色調都係比較柔和啦。呢個係叫做少少係好淺嘅粉紅啦，個顏色喺個鏡頭度可能有得做得唔係有啲色差咁啦。咁至於咧，我而家企緊呢個位置咧，係啱擺翻張飯台嘅，輕易地可以擺到4人啦。如果人多嘅話，可以伸展去6人，甚至乎用埋前面部分嘅客廳個位。預咗個電視咧係擺喺我哋前面度嘅。咁我而家企緊呢個位置咧，咁就係擺翻張梳化啦。有落地玻璃啦，咁側邊兩邊仲有窗可以開到嘅。呢邊望翻住個花園，咁個視野度都幾好啦，因為冇任何單位咧係會直接咁望住嘅。咁呢種打通晒嘅廚房客飯廳咧，咁亦都係可以用盡晒成間屋嘅深度同埋闊度啦。呢邊咧咁仲有個嘅 storage 嘅話咧，見到 underfloor heating 嗰啲控制擺咗喺度入邊啦。咁其實咧呢一個咧應該係有燈嘅，冇錯。我陣燈又睇清楚啲。咁有晒 fuse box 啊、寬頻啊，呢個擺晒喺度噶啦。咁同埋用個位咧用得都算係用到最盡噶啦。咁至於個洗衣嘅位咧，咁就係呢一度啦。用啲喉咧亦都係齊晒嘅。個整翻個架嘅話咧，應該可以 stack up 佢做咗兩個嘅洗衣同分嗰個乾衣分開啦。上面仲有啲位可以擺下啲垃圾嘢咁啦。咁至於佢嘅側邊呢度咧，咁就係樓下嘅洗手間啦。咁係有窗嘅，咁同一個大嘅窗台可以擠到唔少嘅嘢啦。咁呢邊做咗半磚，上面有塊鏡嘅，咁再加埋都有個抽氣扇。咁如果擺鞋嘅話咧，咁好可能就係喺個嘅洗衣房度偷少少位出嚟啦。咁又或者咧，咁擺翻喺
頭先我哋見過樓梯底嘅一個 storage。如果喺呢度要擺個鞋櫃嘅話咧，都可能擺個好薄嘅，應該都 OK 嘅。咁佢嘅樓底都係 Barclays Standard 嘅2.5米㗎啦。好啦，跟住咧咁同大家上去睇下上面係點啦。咁上面嘅話，咁係2間房嘅。咁中間有個嘅浴室，咁浴室就係企缸同埋浴缸分開啦。咁喺呢個屋苑咧，咁係咁嘅。咁喺另一啲屋苑咧，咁可能就係冇做2個分開嘅。咁就如果係冇分開嘅話，通常都係會做翻個浴缸噶啦。如果冇做嘅話咧，咁呢間房咧咁就會大少少嘅，咁就更加多位咧喺度可以凹咗落去啦。見到可以凹得再深啲，咁係整翻個入牆衣櫃啦。咁呢一個單位啦，咁佢呢個位都預咗係做翻個床頭噶啦。其實咧，佢已經係做埋個入牆衣櫃俾你噶啦。咁個景觀方面咧，咁都係一個高私隱度嘅。隔離嗰2個單位已經係埋咗入埋火噶啦。嗱，咁見到個花園前面有個右上角啊，比較深色嗰度咧，咁其實就去做翻一個嘅 storage。咁發展商會提供翻先交樓嘅。咁呢間房都係用盡晒成間屋嘅闊度啦。跟住咧，佢同隔離間房之間咁就夾住咗呢一個嘅浴室。咁個浴室嘅話咧，呢度係做翻個都幾闊身嘅企缸。企缸就當然係做全磚嘅啦。咁樓底都好夠高嘅。咁呢邊咧，咁仲有個位我嚟擺嘢添啦。咁至於個浴缸嘅話咧，咁都係做翻個正常嘅 size 啦。咁有埋個花灑頭嘅。咁仲有個晾毛巾架。咁雖然冇窗啦，不過咧一定會有翻個抽氣扇就喺度上面。就睇埋呢一間房啦。咁呢間房同隔離間房其實個 size 唔係爭太遠嘅。咁都係預咗呢個係床頭啦。床尾嘅話，咁可以擺翻2個嘅衣櫃。又或者如果係做翻成個入牆櫃嘅話，咁就留翻少少位咧，我嚟到一個電掣位走出嚟啦。個窗比例上都 OK 嘅。咁呢邊就係望翻住嗰個嘅前面嘅樹林啦，同埋一條路啦。咁當然樓上就係鋪好晒地氈。咁另外咧，呢度仲有個 storage 嘅，但係呢個 storage 基本上都係俾呢一個嘅熱水缸霸咗大半個位噶啦。不過得意嘅咁就係呢個單位啦，去到樓上咧，咁依然都係做晒 underfloor heating。咁大家見唔到任何嘅 radiator 喺度嘅，咁就變咗係更加慳位啦。我睇完咗呢一個嘅現樓單位嘅入邊啦，咁如果大家係需要間2房嘅話咧，咁其實佢個間隔都 OK 嘅。咁係個浴室要共用啦，咁但係我覺得問題唔大嘅，因為樓下咧咁有個洗手間啊嘛。咁只係要輪住沖涼啦，咁但係用洗手間嘅話咧，咁就冇問題嘅，因為喺正門口隔離嘅咁有個噶啦。咁同埋都中意佢嘅呢個開放式嘅廚房客飯廳啦。有陣時我見到啲發展商咧，好似呢種單位咁，唔係太大嘅話，咁都係間開咗，咁其實就感覺會細咗好多嘅。咁我覺得呢種開放式比較好啲啦。咁呢個現樓單位啦，咁仲有個向西嘅花園嘅。咁個放售價係450K，咁而家係放售緊最低價嘅 house。咁因為都係現樓啦，咁所以咧咁都有多少嘅講價嘅空間嘅。咁其他嘅單位咧，咁都要去到540K 起㗎啦。如果 house 嘅話，
咁但係如果 apartment 嘅話咧，咁一房嘅話都係280K 起，兩房嘅話345K 起。咁當然 apartment 就平啲啦。咁但係個尺數亦都會細啲。咁之後咧睇下個花園係點啦。咁呢條巷咧同隔離屋係 share 去用啦。咁正前面隻門咧咁就係隔離屋個花園嚟嘅。咁呢隻門咧咁先就係我哋今日睇樓嗰個嘅花園嗰隻門。咁都見到鋪咗好多嘅磚啊。咁呢個就係 air source pump 啦。咁後邊對住咧嗰個私隱度都幾好嘅。咁下低會有電掣嘅叉電位，咁同埋亦都整埋燈啊、水龍頭啊，咁同埋呢個雨水嘅收集器。咁剪呢塊草咧，其實都好快可以剪完啦，幾分鐘搞掂噶啦。咁呢個頭先提過啦，呢個係會做翻一個嘅 storage。咁後邊有個少少嘅 retaining wall 嘅。咁呢個花園都非常之容易打理。咁大家有興趣嘅話，亦都歡迎同我哋同事隨時聯絡啦。咁可以安排上門去睇樓嘅。今日天氣就麻麻地啦，咁但係如果好天嘅話咧，呢個向西嘅花園都有唔少光可以入到嚟嘅。我睇下成個嘅 size plan 啦。咁我哋嘅身處嘅位置就係個 sales office 呢度啦。咁第一期已經入晒火噶啦，咁第二期大部分都入晒火啦。咁而家放賣嘅咁係3.1嘅呢一期。咁跟住之後咧，咁就放埋3.2呢邊。咁放完呢邊之後咧，咁就向呢邊第4期、第5期、6、7、8、9、10咁樣去啦。咁整個項目係2019年開始，咁都預計咧2035年度咧，咁先會完全地完成嘅。咁後邊起樓嗰度啦，咁有另一條路咧，咁俾嗰啲嘅建築嘅車入去啦。咁所以呢邊起好咗嘅範圍咧，咁都係好清淨、好乾淨嘅。你都會見到啦，咁呢度有幾個嘅運動場啊，咁呢度將會有一啲嘅鋪頭啦。咁鋪頭包括咗應該都有啲細嘅超市啊，會有啲藥房啊，同埋一啲嘅咖啡啊，一啲嘅細嘅 coffee shop 嗰啲啦。咁都預咗呢啲設施起好咗之後啦，咁到時放賣嘅價錢都會高啲嘅。所以大家有興趣呢個屋苑嘅話咧，咁就喺趁個樓價唔係太高嘅時候啦，咁入咗手，咁遲下呢度升咗，即係因為多咗個設施啊，咁升樓價嘅時候咧，亦都唔會因為咁而買貴咗啦。咁預計咧，咁呢啲設施咧，咁喺2027年嘅年尾啦，至到2028年嘅年頭咧，咁係會開始用得嘅。咁我睇下呢一個 zoom in 咗嘅 size plan 啦。咁個中間有個咁大嘅草地啦，同埋水池咧，咁就係3.2呢個部分嘅正中心位，亦都可以話係成個屋苑正中心嘅位置嚟嘅。咁呢邊咧有啲 apartment 啦，咁呢個都 apartment 嚟嘅，咁呢兩邊都係。咁嚟到呢度咧，咁佢係會有 underground 嘅 parking 嘅，嗰啲泊車就泊喺地底啦。呢度將會有部 lift 啦。咁可以上翻嚟，跟住可以入翻去呢啲嘅 apartment 入邊嘅。呢啲 apartment 嘅下低咧，呢啲全部都係鋪頭嚟嘅，但係全部都 commercial unit。咁亦都會見到咧，呢度有個 nursery 啦。咁呢度就係學校，咁學校嘅運動場。咁再加埋呢邊咧，咁就頭先所提過嘅一啲嘅超市啦。咁呢邊亦都會有個社區中心。咁3.1就係呢一邊啦，咁3.2就係呢一度，跟住之後咧，咁就去第4期嘅啦。咁望落少少，大家見到呢間屋仔咁靚嘅話咧，咁其實遲下係會放售嘅。咁我哋之前都介紹過一個同款嘅單位啦，咁就係呢一邊。如果大家有興趣呢個單位嘅話，咁亦都可以同我哋同事聯絡。咁當佢一放出嚟嘅時候咧，咁我都盡快通知大家啦。咁既然一場嚟到咧，咁都同大家睇下嗰個地盤嘅最新嘅狀況啦。咁前面就係起緊樓，咁見到都唔少單位咧，起碼個外形都起好咗噶啦。咁呢批單位啦，咁最快咧，咁都會係喺
2025年嘅年尾至到2026年嘅年頭可以入伙嘅。咁大家可以睇下個環境啦。咁喺我哋最右手邊有嗰啲藍嘅地方咧，咁就係去翻第4期，甚至乎更加後嗰一期啦。咁而喺我哋前少少啊，咁喺我哋後邊嘅單位咧，已經入咗伙噶啦。咁至於喺 Reading 啊或者 Surrey 附近咧，咁仲有其他選擇嘅。咁喺正 Reading 嘅火車站行出嚟3分鐘咧，就到咗呢一個嘅屋苑啦。屋苑咧，除咗近火車站同埋市中心之外咧，咁亦都好近一個嘅細嘅 Retail Park。Retail Park 入邊亦都有一個超級市場，咁真係喺正屋苑對面已經係啦。咁同埋佢部分單位咧係可以望到一個咁靚嘅河景嘅。咁我哋有片介紹翻呢個屋苑，大家可以睇翻下低嘅連結。咁至於去到 Surrey 嘅咧，就係一個傳統嘅號區。咁喺2025年嘅12月咧，咁有一個新嘅屋苑啱啱開始放售嘅。咁我哋遲下會有片係介紹翻呢一個地區同埋呢一個屋苑。咁大家記住留意住我哋嘅 channel 啦。喺 Surrey 一個叫做 Haslemere 好靚嘅小鎮啦，咁有車係直去倫敦。咁呢個小鎮亦都係一個山頂嘅富人區。咁上山頂之後咧，咁我哋就喺我哋嘅左手邊有個新嘅屋苑。咁呢度附近嘅居民啦，咁啲屋都好大好靚嘅。呢度係可以行翻落去市中心，咁大概10零分鐘左右。咁嗰邊有3間超市啦，包括咗Waitrose， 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睇翻下低嘅連結。咁如果想近火車站出倫敦嘅話，仲有其他嘅選擇嘅。咁其中一個就喺一個叫做 Maidenhead 嘅地方啦。咁佢有一個嘅火車站，同埋亦都有 Crossrail 嘅。咁一個嘅新嘅屋苑，咁都係放售咗1個月到啦。咁已經係賣咗20幾個單位啦，賣得超級快啊！咁屋苑個名叫做 Spring Hill， 咁個發展商係 Barclay， 咁喺一個嘅現有嘅民居入邊啦，咁同埋亦都係非常之近一個高爾夫球場啊，咁所以環境都係非常之清靜。咁大家去睇翻下低嘅連結啦，咁去介紹翻呢個屋苑嘅。咁由 Bracknell 向南行20零分鐘，可以嚟到一個大家都聽過嘅 Heartland Village， 一個非常之靚嘅 Barclay 嘅屋苑，咁係一個近住 Fleet 嘅地方啦。咁而家有少量嘅3房同埋4房嘅現樓單位。咁距離 Heartland Village 只係唔夠10分鐘嘅車程。咁去到 Fleet 嘅另一邊咧，咁有一個嘅屋苑叫做 Hares Hill， 咁而家係啱啱開始放售最新一期。咁大家有興趣嘅話，亦都可以同我哋聯絡。咁佢離 Heartland Village 都係幾分鐘車程啦，咁就可以嚟到另一個嘅 retro 嘅屋苑，咁係叫做 Valcroft Wood。咁而家亦都有3房、4房同埋5房單位係放售緊嘅。咁呢個位置咧係一個嘅高爾夫球場隔離啦，咁所以都係非常之清靜嘅位。咁佢哋 Bracknell 20分鐘車亦都去到呢個嘅叫做 Finchwood Park 嘅，都算係一個比較新嘅屋苑啦。咁放售咗都係大概3-4個月到啦。咁正正呢個位前面咧，去到街口嗰度已經係有個巴士站噶啦。咁呢個嘅來回巴士站咧係可以去到 Reading 又或者去到 Wokingham 嗰邊啦。咁喺屋苑行過嚟都係大概2分鐘就到噶啦。咁前面咧亦都有個大嘅運動嘅體育設施啦，咁同埋一間嘅小學。咁基本上行路過去咧，咁都係10分鐘之內一定會到啦。咁喺 Guildford 附近仲有另一個屋苑可以介紹翻俾大家嘅，咁就係一個叫做 Leeward Fields 嘅 Barclay 嘅屋苑啦。咁我哋有片介紹翻呢個屋苑啦，咁大家可以睇翻下低嘅連結。
去到 Epsom 依然喺 Surrey 入邊啦，不過比較近倫敦嘅。咁喺就一個超多香港人嘅地區叫做 Sutton 嘅隔離。咁呢個叫做 Epsom 嘅地區都幾舒服啦。咁除咗有呢個大街之外咧，咁亦都有商場嘅。雖然商場唔算好大啦，不過都算係幾乾淨同埋新淨嘅。咁呢度亦都有巴士去翻 Kingston 啊，去翻 Merton 可以轉到地鐵。咁距離市中心大概10分鐘嘅步行路程咧，咁嚟到一個新嘅屋苑啦。咁喺正一個大嘅 Sainsbury 超市隔離，咁同埋亦都係一間 Outstanding 中學隔離街嚟嘅。咁呢個屋苑咧，咁係一個永久業權嘅共享啦，係 Share of Freehold， 咁都比較少有嘅。咁而係一個叫做 Sunningdale Park 嘅屋苑啦，咁係可以話係 Windsor 啦、Bracknell 啦同埋 Woking 之間一個好靚嘅區啦，一個好富貴嘅區啊。咁點解為之富有咧？咁就係喺正一個叫做 Virginia Water 隔離嘅，咁呢個可以話係全英國最貴嘅區啦。咁啲屋咧平均嚟計都係1個 mil 或以上噶啦，嗰個售價。呢個屋苑有大量嘅綠化空間，咁而家剩低少量嘅 house 啦，咁遲下放嘅咧，咁都係 apartment 嚟噶啦。咁非常之近倫敦嘅一個地方叫做 Staines， 咁係喺 Surrey 入邊嚟嘅。咁呢個地方咁就好近 Heathrow 嘅機場啦。不過好彩咧，咁佢就唔喺正個 flight path 下低，咁所以亦都唔算叫好嘈嘅。咁呢個係就係佢條河啦，泰晤士河。咁 Staines 嘅市中心都唔算太細嘅。咁星期六就好忙啦。咁亦都有一個細嘅商場，星期六就大量攤檔喺度擺檔啦。距離市中心大概5分鐘嘅步行路程咧，就嚟到呢個屋苑。咁係 Barclays 嘅發展商嚟嘅。咁10分鐘之後都可以行到去火車站。屋苑行出嚟大概4分鐘到，可以去到前面呢一個嘅港式大排檔。咁有港式嘅點心啦、燒鴨、日韓、馬來西亞嘅嘢食。咁中意食嘢嘅朋友呢度就非常之方便啦。嗱，咁 Heartland Village 咧，咁其實就喺兩個 town 之間嘅，一個叫做 Farnborough 啦，另一個叫做 Fleet。咁我哋嘅身處咧就喺 Fleet 嗰度啦。咁 Fleet 咧，咁其實係喺 Hampshire 入邊啦。咁一個大概43000人口嘅 town。咁 Fleet 咧亦都喺一個叫做一個 Heart 嘅個區入邊啦。咁有 Hampshire 有 Heart 有 Fleet， 咁咩回事咧？咁當係香港嘅地理位置咁先算啦。咁 Hampshire 咧就可以話係新界區啦。咁 Heart 可以話係沙田區。咁 Fleet 呢個地方咧咁就沙田區入邊嘅大圍區咁啦。就係大概係咁嘅 concept 啦。咁呢邊咧都有啲靚嘅酒吧啊咁嘅地方嘅。咁而家咧就係星期日嘅下晝5點幾啦，咁所以大部分嘅鋪頭咧都閂咗噶啦，剩翻開嘅咁都係餐廳啦。嗱，咁啱先都提過咧，咁 Hart 呢個地方咧亦都係全英國其中一個最適宜住嘅地區之一啦。咁其實咧早喺2011年啊開始咧，咁有連續7年嘅，其中入邊6年咧，咁都係評為係 best place to live 咯。咁係點得嚟嘅咧？呢個嘅評分標準就係計翻人口嘅收入啊，佢嘅人均壽命啊，佢嘅失業率啊、治安啊、多唔多陽光啊等等嘅。嗱，咁我哋前面呢一個咧。呢個嘅 Hart Shopping Centre 咧，咁其實入邊咧，其實係有間嘅 Waitrose 啊。咁亦都係呢條 High Street 入邊3間大嘅超市其中一間啦。咁另外2間咧就係向前啲行嘅 Marks and Spencer 同埋 Sainsbury's 啦。咁不過行遠少少咧，咁向住 Farnborough 即係向住東嗰邊方向行嘅話咧，
咁亦都會有其他超市啦，譬如 Morrisons 啊、Aldi 咁啊。咁呢度亦都係一個傳統嘅白人區，咁大概92% 人口係白人。而一個靚嘅區咧，咁個樓價都唔會太低㗎啦。咁一間3房 semi 啦，咁都要起碼450K 起啦。一間3房嘅獨立屋就500K 起。如果一個2房嘅 flat 咧，咁就225K 起。嗱，咁睇完咗 Fleet 之後咧，咁我哋就去另一個 town 叫 Farnborough 度睇一睇啦。咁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大家都見到啦。咁其實都係好喺正個 town centre 入邊啦。其實就唔好大嘅啫。咁一頭一尾都行大概5分鐘行晒㗎啦。咁我哋而家啱先嘅右手邊就係呢一個嘅 shopping centre。咁其實附近咧，除咗呢條大街之外咧，咁隔離有啲 Asda 一啲嘅 retail park 嘅。咁喺正呢一個位咧，亦都有間 Iceland 啦。咁其實再行前少少咧，亦都有間唐人嘅超市啊。咁 Farnborough 呢個地區咧，依然仲係喺 Hampshire 入邊嚟啦。不過其實佢咧就好近 Surrey 噶啦，基本上呢度揸車過去向東行咧幾分鐘咧就去到 Surrey 啦。咁喺我哋而家嘅左手邊咧，咁就係啱先提過嗰間賣亞洲食品嘅超市啦。咁同 Fleet 比嘅話，其實 Farnborough 呢度咧比較多嘢賣啲嘅。咁但係個區咧感覺上咧就冇 Fleet 嗰邊咁靚啦，冇嗰邊咁中產。咁其實再睇翻啲 crime rate 啦，咁 Fleet 嗰邊其實個 crime rate 係54啦，咁呢度咧就大概83，咁所以咧咁嗰個數字越低越好啦。咁所以其實呢邊嗰個治安喺個數字上就冇咁靚仔嘅。咁你再睇翻二手樓嘅樓價啦，咁呢度嘅3房 semi 咧，咁其實大概375至400K 已經開始有得交易，同埋都唔差嘅。咁而3房嘅獨立屋咧，咁就大概係450K 起啦。咁所以咧都係比 Fleet 嗰邊平咗大概係10% 左右嘅。咁同 Fleet 嗰邊比咧，咁呢邊係比較多海外出生嘅人口嘅。咁呢度大概係80%嘅人口啦，喺英國出世啦。咁但係 Fleet 嗰邊咧有90%嘅人口都喺英國出世啦。咁白人比例上都係相對地偏低少少嘅。咁呢度大概80%嘅人口係白人咯。咁之後咧，我哋就出嚟睇下附近嘅環境啦。咁其實見到啲街道咧都好整齊下咯。咁同好多新樓嘅區唔同啦。咁啲路面係完全地係好靚仔嘅。咁同埋咧，咁樓與樓之間個距離都好多咯。咁你見到其實呢2排屋之間咧都係中間隔住咗一塊大嘅草地啦。咁亦都可以見到咧。呢啲路面咧相對地比較闊嘅，咁其實我哋好少會見到一啲嘅住宅區入邊啊，新樓入邊嘅路咧，直頭可以畫到線嘅咯。通常咧都係一啲比較窄啲嘅路。咁喺圍板後邊嘅咧，咁就係第3期啦。咁 Barclay 發展商除咗賣樓之外啦，亦都喺屋苑入邊咧做啲聯誼活動嘅。咁平均每一個月啦，咁都有一次嘅唔同嘅主題嘅聯誼嘅活動啦，咁咪可以建立翻呢一個嘅 community spirit 啦。咁一陣我哋鏡頭前面嗰啲咧，就係 apartment 啦，咁都有啲大嘅 balcony 啊。咁我哋而家呢邊前面呢塊草地啦，咁都係好多小朋友喺度玩嘅地方啦。咁就算喺個角度睇翻啦，屋與屋之間嘅距離咧，亦都係相當之闊嘅。啲公園亦都係定期嘅社區活動啦，包括咗農曆新年。好啦，到最後咧就翻嚟我哋前面咁靚嘅位啦。咁其實呢邊都好多綠化地方啦，同埋前面啲樹咧，其實個管理費都包咗咧，係會管理好呢啲嘅咁高嘅松樹咯。今次介紹呢個樓盤到呢度為止啦，希望大家中意段短片啦。如果大家中意嘅話，歡迎大家去 comment、like 同埋 subscribe channel。如果大家想透過電影角度租樓、賣樓、裝修，甚至乎買樓咧，亦都歡迎隨時揾我哋嘅喎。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